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朱小姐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一個清怡花園兩房嘅單位。咁啊，清怡就出咗名咧，就個質係最實用，因為係零走廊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仲靚少少，因為個景觀咧，你見望翻涌尾嗰邊，向南嘅，開陽好涼爽。就算你唔開冷氣，都好通風，好涼爽嘅。我哋即刻嚟睇睇。咁清怡單位咧有一個好處嘅，咁佢一個大廳。完全零走廊，咁其實都好擺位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翻右手邊嘅廚房部分啦。咁基本上嘅雪櫃啦、洗衣機啦都有齊，保養良好新淨嘅。咁其實廚房都新做過，煲翻磚，好乾淨嘅。咁呢個景觀比較優質㗎啦。咁對住嘅都唔係話好近嘅樓景，咁遠眺嗰度咧仲有嗱呢一度。少少海景嘅第一間睡房，第二間房，咁景觀咧就會望返綠油雅苑嗰邊嘅，保養良好新淨，基本上咁靚嘅單位，拎包就可以入住㗎啦。睇樓撳 WhatsApp，揾中原朱姐。